歡迎大家嚟到第一個 CodeHS 嘅短片。我哋會喺度同大家介紹一下點樣同 Karel 一齊編程。咁究竟 Karel 係邊一個同埋乜嘢嚟嘅呢？其實 Karel 係一隻識得聽你講指令嘅狗，呢個呢就係 Karel 啦。咁其實我哋同 Karel 可以做啲咩呢？我哋可以喺 Karel 嘅世界裏面周圍咁樣移動，同埋放低個網球。我哋一齊睇下 Karel 嘅世界。佢就係住喺呢一個坐標世界裏面。每一點就代表住一個佢可以企嘅位置，就喺呢個世界裏面，佢可以周圍咁樣移動、拎起同埋放低個網球。咁其實實際上佢係做啲乜嘢嘅呢？佢就只係識呢4個指令 ：move、turn left、put ball 同埋 take ball。move 即係話佢向住而家面向嘅方向行一步 ，turn left 即係向佢嘅左面擰轉90度 ，put ball將一個波放喺佢而家企喺嘅位置度，而 take 波就係拎走一個波。我哋一齊拆解一下個指令其實係要點樣寫。首先，一定要係嗰4個 Karel 式嘅指令，而一個指令裏面呢係唔可以有任何空格嘅，大細階呢都一定要一模一樣，同埋每一個指令嘅最後呢都一定要有開括號、閂括號同埋分號。咁 Karel 先至會明白。最好嘅方法去認識編程同埋認識 Karel，就當然係落手落腳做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就一齊嚟寫第一個 Karel 嘅程式啦。我哋由左邊喺 Karel 望向東面呢個世界左下角嘅一點，去到右邊佢向前行咗2步，放低咗個網球，然後再行多咗2步嘅位置。咁我哋就真係寫咯喎。咁我哋首先想 Karel 做嘅就係喐一步再喐一步啦，咁算 move 再 move， 然後呢就撳個 run 掣，睇下佢就行咗1步2步啦，然之後較慢啲個速度重設再 run 就見到行得慢咗啦，然後放低個波 put ball， 再向前行多2步 move 再 move， 然後呢撳重設再撳個 run 掣。佢就會根據我哋俾佢指令嘅次序嚟到執行，於是乎 move move put ball move move 就去到呢個目的地啦。於是乎呢，就完成咗我哋嘅第一個程式啦。然之後就輪到你哋去嘗試啦。